Hello，喂，Hello，Kathy，有咩幫到你？揾得你啊，梗係同地產有關啦。講，有啲咩幫到你就即刻話俾我聽。係啦，嗱，咁我最近睇緊樓嘅，因為我諗住 downsize 買間 condo。係有冇可能係即係譬如我要光猛啲啦，要新淨嘅，因為我唔想再嘥錢裝修啊各樣嘢㗎啦。跟住儲物空間亦都要好足啦，因為你知我 downsize 好多雜物啦。啱。咁同埋就最好100萬以內3房啦，有冇可能啊？ OK，就諗下先，100萬樓下3間房，咁我有一個 listing 會啱你喎。咁我而家喺 Portsmouth 飲緊茶，你有冇時間過嚟啊？飲完茶我哋即刻去睇啊。喂，OK 喎，好啊，而家即刻過嚟。OK，好，過嚟 Portsmouth 揾我。Hello，Kathy。Hello，好耐冇見。好耐冇見。喂，呢度就係呢間啊？係啊，就係呢一個地方啦。咁呢一度嚟講咧，一個比較特別嘅單位，所以今日咧就想帶你嚟睇下啦。佢特別喺邊度咧？就係一個嘅頂層嘅單位，但佢亦都係 corner unit 嚟嘅喎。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佢除咗咧係有 locker 之外咧，佢自己個單位裡面咧都仲有一個 storage 嘅喎。咁啊，仲有就係2間房啦，仲有一個den，個den咧仲係有窗添。咁所以如果你係 downsize 的話咧，你咧就會好多嘅儲物空間咧俾你用得到啦。咁啊，仲更加好咧，就係屋主咧已經係近期翻新過噶啦。咁如果你係downsize嘅話，已經有好多嘢要搬，要好多嘢要執噶啦。咁呢一間咧，佢已經係翻新咗之後咧，你即刻搬入去咧就已經住得啦，亦都唔需要咧就再搞任何嘅裝修添。咁呢一個咧 Portsmouth 咧，佢就會有一個好小鎮嘅感覺。咁佢唔似好似 Metro Town 啊，好多大嘅 building 啊，亦都唔似 Coquitlam 咁繁忙，亦都有一啲嘅 trail 俾你行山啦，亦都會有一啲嘅 local 嘅餐廳啦。仲有酒吧添喎，咁平時唔想話揸車去到咁遠飲兩杯嘅，其實行路落去咧飲兩杯咧，行翻上嚟咧散步都得嘅。咦，咁一陣帶我行下好喎。梗係冇問題啦，但係我哋而家咧睇咗間屋先，轉頭我就帶你落去行下啦。Let's go！咁我哋而家就入嚟睇下個單位先。咁我頭先同你講過啦，你如果 downsize 嘅話咧，就最 concern 咧就係一啲嘅儲物空間。咁一入到嚟間屋咧，其實就已經有個 storage room 啦。咁啊，望下個 storage room，咁屋主而家其實就好整齊啦，就擺咗好多唔同嘅層架，呢個會唔會都係啱你心水咧？其實個大細都可以放得落張書台做釘嗰度。我可以啊，因為睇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你放到張書台啦，咁但係你都仲有好多嘢放的話咧，你就將佢向高整咯，咁啊裝咗好多唔同嘅層架咧，你都依然係可以放到唔同嘅雜物嘅。成日都去 Costco 要買好多嘢的話咧，咁下面咧都有個 locker，咁但係咧你擺喺呢度咧，你就方便啲咯，唔使騰上騰落咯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嚟啦。咁另外咧都有提及過啦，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2房1廳嘅單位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呢一個咧就唔似一個廳喎，因為咧佢咧係有窗嘅。首先有個窗啦，咁我哋又唔可以話佢係一間水房嚟嘅，因為佢又冇 closet 啦。咁但係呢一間房嘅大細咧就佢仲可以擺到一個 closet，咁所以咧。我覺得咧，佢直情咧係可以咧俾你做書房又得，亦都可以做多一間咧係 single bedroom 咧，都絕對冇問題。咁你睇下呢個 closet 個位，如果你想做一個度身訂做的話咧，其實都真係可以係一個差唔多可以做到一個6尺嘅 closet 上到頂啊！佢包唔包埋個衣櫃啊？我諗佢唔包啊，呢個應該 IKEA 嘅，你自己買都冇問題嘅。哦，飯少樣啊嘛。可以同你傾下。咁啊，去到呢邊啦，咁佢亦都有個咧，就係個 closet 啦，就俾你一入嚟屋企咧，就放翻晒你啲即係鞋啊、衣物啊咁樣樣，就方便你出街嗰陣時用嘅。咁啊，另外仲可以照鏡添。係啊，一個落地大玻璃，咁啊，你唔需要自己就要再裝塊鏡咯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業主咧，其實呢度咧，佢就整埋一個鞋櫃添。咁如果唔夠地方放咧，呢個空間位咧。你唔學佢咁樣樣黐上牆咧，擺個鞋櫃咧，你都唔會話覺得好阻住你嘅。尤其是你呢度可以擺翻一啲啲 tray 啊，擺下鎖匙啊，擺下電話啊，咁都仲得咯。咁我哋入到嚟呢一度啦。咁呢一間屋咧，哇，好高喎樓底！我最中意佢咧就真係高樓底，尤其是如果你真係住開 house 咧，個樓底都係比較咧係高啲嘅。咁呢一個樓底咧，除咗呢一個位已經好高之外咧，咁你去到呢個 living room 呢一個位咧，佢個樓底咧係仲伸延上去啊！
呢個 building 咧，你係最高嗰一層啦，亦都咧就係一個 corner 嘅 unit，咁所以咧你見到出面個 view 咧係冇嘢可以遮擋到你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呢邊就係飯廳啦，咁飯廳咧望出去咧都係一啲嘅樹林景嚟嘅，亦都係望唔到樓嘅，咁所以嗰個私隱度咧就係非常之高。呢個櫃係佢唔會拆走㗎啦。我覺得呢個就唔會拆走㗎啦，呢個已經係入咗牆㗎啦。咁佢呢個做咗都幾好喎，又多一啲嘅儲物空間喎。係咯，又有啲 storage。咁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我都想係介紹俾你咧。我成日都去睇好多樓㗎啦，我好少見到咧廚房咧係有埲牆咧係分隔開嘅喎。咁如果你想的話咧，其實呢一個位置咧，你裝翻道門咧。做翻個私隱度又得，又或者咧你煮飯嘅時候咧唔想啲氣味出咗出面廳咧，咁呢度加翻道門咧，咁亦都做得到咯。個廚房咧就好 decent，好光猛，咁啊所有嘅儲物櫃咧都係翻新過嘅。你入嚟的話咧，基本上你冇嘢要執噶啦，你即刻煮咧就已經擺翻晒啲嘢咧，即刻嗰晚都可以煮飯啦。雙門嘅雪櫃啦係 LG 噶啦，洗碗碟機都係 LG 嘅，咁同埋微波爐都係 LG。咁我自己啦都係一個家庭主婦啦，咁我都要煮飯啦。咁啊煮完飯喺度洗下嘢，望出去出面咧，好多人，我唔知好多太太有冇呢個感覺咧，就係煮飯嘅時候，尤其是洗碗咧，其實係一個最心靈治療嘅時間啊！已經有個朋友同我傾偈嗰度講過話，佢最開心咧嗰個洗碗時間咧，成日就係對住嗰支洗潔精傾偈啊！跟住咧就將嗰日嘅嘢咧，啲冤乜嘢啊，唔開心嘅嘢咧，就一邊洗碗一邊同個洗潔精咧就喺度講咧，就令到佢自己心靈咧就舒服咗。咁另外咧，你除咗呢一度真係一個煮嘢食嘅地方之外咧，咁亦都可以做一個嘅 eating area 嘅。咁好似而家咁，你擺兩張counter stoop 喺度啦，咁你煮完嘢食喺度食下早餐，出面咧就係露台啊。咁咧，你譬如好似夏天啊，或者天氣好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喺出面 barbecue，咁啊出面煎完嘢食，可以喺出面坐下睇下日落。因為呢個單位咧，佢就向西嘅，咁所以咧日落 view 咧就非常之靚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就算喺度洗碗啊、煮嘢食啊，望住出面個 view 啊，咁我覺得都幾無敵咯。其實係見到雪山㗎喎。如果嗰個天氣係好的話咯，後邊嗰棟已經係係啊。咁啊，同埋就係有 inlet 咯，嗰度就係 inlet 嚟㗎啦。咁所以個 view 咧喺呢一個環境底下咧，就真係幾冇得輸嘅。咁啊，頭先我哋一路咁揸車上嚟啦，幾有住半山嗰種感覺啊。係啊，咁啊頭先我哋喺下面都見到啲隔離鄰舍啊，佢哋就好中意住呢度，就覺得好有 Whistler 去咗度假嗰種 feel 啦。OK。咁啊，剛剛我哋介紹咗有其中一間房啦，咁而家呢一個咧就正正咧係佢哋嘅 second bedroom 嚟㗎啦。咁個房嘅 size 咧都係非常之大，對出去咧都係露台嘅位置。咁啊個 closet 都好大，我呢個 closet 有6尺，係啦，咁一個6尺嘅 closet 嚟嘅。咁啊而家就有小朋友去住喺度，咁所以有好多玩具啊，咁有好多唔同嘅層架都幾 organize 啊，可以。OK。咁我哋另外一間房咧，就再睇下啦。好。咁我哋呢邊咧就有洗手間，洗手間咧佢都做好晒啲儲物空間，都係翻新過晒嘅。咁所以咧，真係一搬入嚟咧，你都冇嘢要搞嗰啲瓷磚啊、地磚啊、儲物空間啊，全部都係好新淨咯。咁我哋入到去咧，咁大間房，呢間一定係主人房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就話，如果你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話，你又想 downsize，咁啊 downsize 得嚟咧，你又唔想係住得太細，咁呢一間房咧，應該同你住 house 的話咧，都有翻咁上下啦。係。大過而家嗰間添。大，我覺得都，因為佢直情可以嗱擺到張，我諗呢張係 queen size 床嚟嘅啫，佢就，但係你足以可以放到一張 king size。有餘啦。係啊，你放一張 California 都仲得添。即係如果我3間房都攞嚟做睡房，然之後嗰個 storage 真係攞嚟做 storage 嘅話，咁我呢度仲擺落書台咯，其實。可以啊，即係變咗呢一間屋嗰個 flexibility 就好大咯。我見佢擺個衣櫃喺度，咁係咪真係佢冇 closet 嘅咧？咁咪唔係啦，呢間係一間最大嘅 master bedroom 嚟㗎嘛，咁梗係有一個 closet 啦。呢個 closet 仲要係 walk-in closet 添嘛。係啊，咁入去裡面係啦。OK，
都應該夠位嘅。係啦，唔夠嘅話，你真係好似業主咁樣，佢自己就再加個 closet 咯。呢個洗手間咧，你住開 house 咧，你又會覺得會唔會又冇咗個浴缸啊？又會唔會淨係得浴缸又冇企缸啊？咁但係呢一個單位咧，佢嗰個嘅 master bedroom 咧就係又有企缸又有浴缸，所以你可以咧自己選擇啦。咁同埋咧就係佢有呢個 double sink 雙星盤嘅櫃啦。咁再有嗰個櫃。係啊，呢度又有櫃。咁佢呢個大鏡嚟嘅，咁呢個佢就冇櫃，但係下面咧全部都有儲物空間。洗衣機喺邊度咧？洗衣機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佢都有 LG 嘅。咁佢除咗擺咗洗衣機、乾衣機之外咧，佢側邊咧都仲可以放一啲嘅層架。咁所以咧，成間屋你會覺得你唔多見到啲雜物啊，尤其是佢有小朋友住都好咧，啲雜物咧你都見唔得到太多嘅。咁我頭先講咗咁耐，我都冇提過咧，就係間屋咧個面積咧究竟有幾大？咁你估下間屋有幾大？1500尺。1500尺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間屋咧吸引嘅地方啊！你見到佢好似好大，有1500尺，其實咧佢係1376尺。哦，哇！咁真係估唔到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嗰個空間感好大，咁同埋佢個樓底高，咁亦都有好多間房，每一間房亦都好大，咁所以咧加埋埋之後咧，你個感覺咧就覺得呢一間咧就好似一間townhouse咁樣，但係只不過將佢平面咗咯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睇完間屋啦，我帶你咧就落去樓下睇埋咧 Port Moody 嘅環境，等你同太太咧可以係開心分享一下咧，今日你除咗睇間屋之外，仲可以睇埋周遭嘅環境添。OK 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 Let's go。